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黃啊。今期帶大家睇嘅呢個單位呢，就85平方，3房2廁嘅。先嚟到入門處呢邊俾大家睇睇。入門口呢度做咗個收納櫃同埋鞋櫃喺呢度呢個位置噶啦。到翻嚟少少飯廳呢邊，飯廳呢就擺咗張4人嘅長形餐台喺呢一度。再嚟到廚房啦，廚房呢係一個 L 字形嘅間隔嚟嘅。呢邊配備咗台雙門雪櫃喺呢一度啦，抽油煙機、煮食爐，有一個輕度嘅使用痕跡。呢邊有消毒碗櫃嘅，一個雙水槽星盤啦。廚房出面有一個生活陽台喺度，空間就唔算話好大，啱好可以擺到台洗衣機喺呢邊洗衫晾衫啦，都有少少採光嘅。出翻嚟客廳啦，客廳呢邊開間有3米3嘅，呢度配備咗一張4人嘅長梳化喺度啦。有茶幾同埋呢個電視櫃，佢係一個組合櫃嚟嘅。呢邊有一台50寸嘅電視機喺度。出翻嚟陽台呢度啦，陽台呢邊就朝南向嘅，望出去嘅景觀呢都幾開揚下嘅，冇乜遮擋。不過佢呢邊因為靠近呢條主路啊，所以有少少呢個車流嘅一個噪音嚇。咁如果佢呢個門關咗嘅情況下嘅話呢，其實都算係比較安靜嘅。佢呢個係一個雙層隔音玻璃嚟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入去休息區俾大家睇睇。先嚟到呢邊公共衛生間，鏡櫃、洗手台做咗個分離式嘅設計嚇，同埋個馬桶呢個淋浴區咧係分開咗嘅。嚟到呢邊第一個房間，呢度擺咗張5尺床喺度啦，隔離一個組合櫃喺度，係一個細嘅小書台，單邊落床嘅。房間嘅採光咧都唔錯。再過隔離呢邊第二個房間，做咗一樣嘅設計啦。呢邊係不過呢張床細啲，呢張係張4尺床嚟嘅，亦都係個高身嘅衣櫃喺度，採光亦都係 OK 嘅。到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呢邊一入嚟就有一排大嘅高身衣櫃喺呢一度噶啦。入嚟套間嘅位置，鏡櫃咧、洗手台、馬桶同埋呢個淋浴區。嚟到睡眠區呢度啦，咁睡眠區呢張咧都係一張5尺床嚟嘅，兩邊有床頭櫃咧，做到係3邊落床，隔離亦都係做咗個高身衣櫃喺呢個位置嘅。咁主人房呢邊望出去嘅景觀咧，都係比較開揚嘅。咁而家呢一個單位業主放租就係2800一個月嘅。咁如果係對呢個單位感興趣嘅朋友，可以 call 我攞更多嘅資料嘅，或者關注我，我會分享更多樓盤資訊俾大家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，拜拜。